既然神係全能嘅，點解神唔就咁用一句說話將人拯救出嚟，要釘喺十字架嚟救贖人呢？其實神呢嘅工作呢係要跟住神嘅屬性去做嘅吓。神嘅工作唔會能離開神嘅屬性。譬如神唔可以做邪惡嘅事，神可唔可以殺啲人呢？神得嘅，就係神唔可以咁做。點解？因為神嘅屬性係神係愛。咁譬如神唔可以做唔公義嘅事，點解呢？因為神嘅屬性就係公義啊嘛，所以佢唔可以 contradict 佢自己去做啲唔公義嘅事。咁所以其實基本上我哋覺得神係全能嘅，係神係全能嘅，但係神嘅全能係基於佢嘅屬性，喺神嘅屬性裏邊去做全能嘅事。人犯罪得罪咗神，咁咧喺當中裏邊嘅時候，神可唔可以講句說話？我拯救晒你哋咧？神係做唔到嘅，點解呢？因為神嘅屬性係公義噶嘛。當係有罪嘅時候呢，罪一定要被對付，公義嗰邊被滿足呢，神先會收貨嘅。呢個就係神嘅 limitation。你犯咗罪嘅時候，罪就一定要付出公價。咁公價係乜嘢啊？除咗公價就係死咯。咁呢個喺羅馬書裏邊好清楚講，其實流出鮮血嘅時候咧，係一個死嘅象徵，因為血係代表生命，喺聖經裏邊所講。所以聖經係用一個咧，以前係用一個贖罪嘅制度，即係一個預表耶穌基督嘅降臨，就係話咧，以血一定要還血，好似你以牙還牙一樣。呢個就係神嘅公義會被滿足嘅時候。咁所以當你犯罪嘅時候咧，你係要用血去清洗嘅。我就算自己自殺，即係獻祭咁樣之類啦，都唔得嘅。點解咧？啲血咧唔係神所 demand 嗰個 standard， 即係因為神係 perfect 嘅，所以你如果喺一個 perfect 嘅狀態裏邊犯咗罪嘅時候，你就變咗 imperfect。imperfect 嘅血係唔能夠洗淨，使到你去返 perfect 嗰個 state， 因為你 imperfect。神嘅 demand standard 就係完全，好似天父完全一樣。神係要求咧有一個 perfect 嘅人去流出佢嘅血，而個血先能夠洗淨 imperfect 嘅人嘅罪。所以神成為人嘅樣式，佢唔會犯罪，佢係 perfect 嘅。佢流出佢血嘅時候就可以拯救我哋。所以呢個係一個 only way out 嚟。